Hello， 我係 Nicholas。咁我嚟講，我想講個 topic 就係關於驚天魔盜團啦。嗱，而家出咗準備出3啦，今年就應該上畫噶啦。我話好似係近排啦，就放咗第一條嗰個預告片。咁就簡單點評翻啦。我認為就齋嗰個預告片啦，我認為就老一批嘅嗰啲影星或者演員咧，佢應該就唔再拍嘅啦。即係1、2、3部咧，應該第3部係最終章嚟嘅啦，係收尾。因為從嗰個預告片我就睇開頭嗰陣時，佢即係影第一、第2部嘅嗰班演員啊，佢哋就好似出咗下樣，走咗下劇情，跟住就消失咗啦。係就唯一個主角嗰個 Jesse Eisenberg 一直演落去，跟住後尾就係全部都係啲新仔去走個劇情。咁好明顯啦，同過往你無論 Marvel 啊好多嗰啲系列電影一樣，就係新人接棒，老人捧場咁樣啦，係。即係歸納到嘅，講翻呢部電影咧，其實都係啲童年回憶嚟嘅。Jesse Eisenberg 我都好中意呢個影星嘅，佢有演嘅電影，我最中意就係社交網絡啦，即係講 Facebook 嗰個自傳啦。第二個就係咖啡公社啦，跟住仲有一個喪屍樂園，我相信大家都有睇過。喪屍樂園都係好正，不過真係講翻呢啲電影又係，唉，真係一個就10幾年啦。我最記得我第一次睇喪屍樂園同埋社交網絡嗰陣時，我仲10幾歲、15歲，而家已經3張嘢啦。啲時間過得幾快，10幾年就過咗去嘅。真係㗎，有時睇呢啲電影咧，老一派嗰啲即係睇陪伴住我成長嘅呢啲電影嗰啲演員，佢哋個個都即係俾人哋接棒，慢慢可能消失喺個樂壇，唔係消失喺個影壇咁啊。有時有啲感觸啦，係。而且嚟講咧，我認為啊，都係時候㗎啦，好似 Jesse Eisenberg 係80後嚟嘅，咁佢而家歸單到歲數唔係問題，我認為係冇流量，即係以前老一派嗰啲演員冇流量，揾啲新仔頂都好嘅，係。睇下第3部點啦，我都幾睇好佢嘅，因為算係喺我認為佢你就齋睇預告啦，佢第3部算係收尾嘅啦。係啊，揾啲新仔頂上去嘅啦，咁希望就好來好去啦，俾我哋呢啲老坑一個好好嘅童年回憶啦嚇。多就唔講啦，想縮減信息差嘅嘛，同粉絲歡迎加入我組織。呢期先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。